呢一個地鐵站咧就係叫做白雲公園站。咁換言之咧，即係話嚟呢度咧係坐地鐵好方便嘅。呢一度咧就係白雲區。呢個區咧我都好少嚟。咁今日咧就順便過嚟行下，帶大家睇一睇呢個小城鎮嘅面貌啦。咁20-30年前咧，呢一度咧都仲係啲農田啊，好農村嘅地方。哇！而家一轉眼就變咗一個大都會。呢一度咧係白雲區嘅可以講係 downtown 啦，係一個區嘅中心嚟㗎啦。咁就有好多寫字樓啦，好多星級嘅酒店啦。咁我今日咧就準備去一間5星級酒店裏邊食個 buffet。咁因為而家咧全廣州市嘅5星級酒店啊，嗰啲自助餐咧都唔貴嘅。我係相對於喺美國嚟講啊，喺 LA 咧你食個 buffet 係好貴，天價。甚至嗰啲品質都唔係好靚嘅，但係喺廣州咧，哇，好親民嘅價錢，而且嘅品質係相當之好嘅。咁我市區裏邊嘅咧嗰啲我都基本上都食咗一轉。咁啊今日咧嚟到白雲區就去希爾頓試一試佢哋中午嗰個 buffet 啦。咁而家廣州食 buffet咧，佢好多優惠嘅。老年人咧，如果你60歲以上咧，好平，仲有2大1細咧，又係好平嘅。所以咧，如果係非節假日咧，你經常見到好多老人家過嚟食 buffet 嘅，因為100蚊到人民幣，你就可以搞掂好多嘢食喎，而且環境一流喎，5星級酒店喎，你去萬豪食亦都係一樣。萬豪酒店亦都係一樣呢個價錢，好開心嘅噃。咁我而家嚟到呢度咧，就係白雲區嘅希爾頓酒店，佢叫做萬富希爾頓酒店。因為希爾頓酒店咧，佢係連鎖式，喺每個區咧都有嘅。佢有分4星、5星，咁呢一間咧係5星嘅，好似美國咁啦。咁環境咧一流唔錯，呢個大堂咧夠大。中國嗰啲5星級酒店咧，個大堂都係好超級大嘅。喺美國咧就唔同啦，除咗拉斯維加斯嗰啲係標準嘅，其他嗰啲咧個大堂都係細細嘅。翻到嚟睇下廣州呢啲咧，哇，超級大，同埋好宏偉、好壯觀。咁我而家嚟嘅咧就係佢嘅一個西餐廳，試下佢嗰個 buffet 啦，都幾多嘢食㗎呢個 buffet。有點心咩蛋糕啊之類咧，梗㗎啦。有日料啦，有長腳蟹啦，有蝦啦，仲有海螺啦。啲海螺好食，海螺係好食嘅。長腳蟹咧就非常之希爾頓啦。喺荷里活嗰間希爾頓咧 ，LA 嘅荷里活間希爾頓咧，又係同呢個味道差唔多嘅，都係淡味。我成日講佢咧，唔知係唔係佢係用水煮，所以咧造成咧嗰啲長腳蟹咧煮到人哋啲味淡咗。食長腳蟹咧，我最懷念仲係喺 Los Angeles 嗰間 Omni Los Angeles Hotel， 佢嘅長腳蟹一流，鮮甜美味，哇，好食！我喺拉斯維加斯都食唔到咁靚嘅長腳蟹嘅。咁不過我都唔係食好多嘢，咁隨便啦，樣樣都試下啦。我係享受佢個環境同埋嗰種食嘢嘅自由。咁所以咧我內中我都會去啲5星級酒店裏邊咧嘆單個自助餐嘅。咁呢邊呢個自助餐咧都算做幾多嘢食㗎啦。中午咁晚餐嘅咧就會貴啲啦。咁佢就會有龍蝦啊，有嘢咯。咁問題食自助餐咧，其實食嚟食去都係嗰幾種，都唔得，你絕對食唔得晒佢所有嘅嘢嘅。咁都冇所謂啦。中午平平地啊嘛。咁呢一日咧係星期6嚟嘅。咁因為今日落雨，佢就唔係好多人。平時咧
就好多人嘅，因為啲廣州人咧係好捨得食嘅，尤其是年輕人。老年人嘅咧就係退休人士捨得，因為佢退休工資咧都相當之高，而且係廣州嘅物價係低，啲嘢好平，咁所以佢哋係好捨得食嘅。依家啲自助餐咧，都係中式、西式、日式，都有嘅。咁啊，今日呢度咧仲有個炭燒生蠔添，啊幾好食噶，個生蠔好新鮮嘅。基本上呢啲咧我係唔會食嘅，呢啲非常之中式嘅啲嘢我唔食嘅。我都係食呢個三文魚啦、長腳蟹啦、生蠔啦、炭燒生蠔啦，係啦，一啲點心啦、吞拿魚啦，呢個芝士啦。仲有一啲德國香腸啦，同埋呢個風乾肉啦，呢啲係我至愛嘅。嗱，呢度嘅環境咧唔錯㗎，呢個餐廳好大，環境好靚，坐起嚟好舒適。晚上咧仲有樂隊添，咁中午咧佢就播背景音樂啦，晚上咧就有真人嘅樂隊啦，喺度演出嘅。咁晚上都係貴嗰幾十蚊人民幣嘅啫。係啊，都唔貴。嗱，呢啲就係我食嘅啦。好啦，咁我食飽飽啦，係咁啦，拜拜。下次再同你哋介紹好多好嘢食同靚風景啦。唔好唔記得撳嗰個訂閱啦，免費㗎。拜拜。